咗個啲小整。要講啊 Kobe， 要講俾佢聽啊！邊部嗌？OK， 即係第三部機咯。係啊，你同佢講啊。同我一樣啊！我上次都係呢個分數啊。炒嘅機會好攰。係啊，3-2-1-2咯，所以咪話上個禮拜又要打埋，我都係咁樣打啊，上個禮拜。我上個禮拜即係有1700咋呢一度咯，係啊，我咪話呢個係啊 cut 咗佢應該呢個。我哋2300咯，第3關，係啊。運傷就冇嘢嘅，冇嘅，安全嘢嘅。仲有間落葉森咯。我又3300咯。